咁啊有講賽馬，咁啊第二場啊5班1200米全天候全天候嚟嘅。咁咧就我哋揀咩馬？揀一隻都係跑泥地嘅4號嘅開心三多12檔田泰安貴福特。咁啊呢隻4號嘅咧就係一隻全天候馬嚟嘅。咁啊其實咧喺4班嘅時候咧已經跑咗個第4嘅啦。咁咧就而家咧佢跑嘅咧就係5班嚟嘅，咁係降班馬嚟嘅。咁啊佢起碼喺4班裏面咧有2個幾馬位啦，又唔係遠，所以咧係應該追下佢嘅。咁啊都係比較上冷門少少嘅應該，因為田泰安都未必，貴福特咧唔係咁多人買嘅，田泰安都係。咁啊793場次咧就呢個即係開心三多嘅速度咧就強差人意啊！即係喺第3名嘅情況下出現嘅，咁啊所以咧就唔係你想象中咁高，因為當時咧佢係跑緊4班嘅，而家跑5班啦，咁啊兩件事嚟嘅。咁啊睇馬會個網頁啦，咁樣馬會個網頁咧就其實係6歲馬嚟㗎啦，咁啊其實咧早已經贏咗㗎啦。贏咗之後咧就冇接駁嘅上升㗎，嗰陣時咧喺呢個1800米嗰度做嘅。呢隻馬咧其實就喺1800米嗰度跑咗個第1，咁啊告東尼。跟住咧佢跑翻1800咧，佢又好似唔係咁得咁樣，就所以咧佢又睇下全天候得唔得？咁咧全天候咧就季尾嘅時候793場次啊跑咗個第4，跟住就降班。哇！大家清晰啦，咁操起咗㗎啦應該。咁睇下神操記錄咧，睇下呢個問題啦，有冇操過啦？咁有兩個有3課集嘅。咁唔使睇啦，3課集得啦。最後嗰個集睇下。最後嗰集咧就係開心三多咧就即係集前咧有脾氣，咁直路咧就收慢到終點。咁呢隻馬咧一定係爆㗎啦啫。咁好明顯就會爆㗎啦嚇，因為咧佢嘅神操係非常之唔好啊，唔好睇。咁好啦，咁睇下佢跑793場次就川河營區呢隻馬咧就跑翻個第4啊，贏完第1之後，閃耀威龍咧就793場次就跑翻個第5，咁咧就開閃耀威龍風繼續車跑咗個第2咧，就今季其實跑贏咗㗎嚇，不過咧就當時1650全天候跑個草地又冇料到，跟住隔咗10萬又唔得，跟住攞獎金跟住贏 ，OK。即係風繼續吹啫，我講。咁呢場馬咧就唔係高水準，亦都唔係賽事嚟嘅，係一個普通嘅賽事。咁記住啦，呢個班數咧係4班嚟嘅。咁4班能夠跑咗個第4又接近嘅話，其實咧佢應該係有個 form 㗎啦，已經。咁喺呢個泥地可能有啲着數嘅應該，因為佢本身係後上嘅。呢隻馬咧本身係後上嘅應該係。如果後上嘅話，佢外檔其實冇乜所謂嘅，一定係飄出去嘅。好，咁睇下佢點跑啊？呢隻開心三多14號啊。好，一開波。你一起步嘅時候前面快閘嘅馬。開波嘅時候咧，14號咧就喺後面嘅，就貼住條欄啦。佢好嘢喎，即係跑第4貼住條欄，佢慳到盡啊！唔係嘛？咁真係陰功啦，真係就更加懶啦，真係話俾你聽。呢隻馬咧就懶嘅程度咧，一定係幾高下嘅。唔係有幾頭睇頭上唔係咁好。咁點解揀佢？因為佢始終都係降班馬，有水準。啱啱冇乜影之下咧，可能個爆冷嘅程度咧可能會更加高嘅。即係冇乜人追嘅呢隻馬可能。即係佢好處就係呢樣嘢，因為佢本身係喺4班裏面咧已經係跑咗個第4啊嘛，佢
即係5班嘅時候，可能會落咗降組嘅時候咧，佢可以又少少轉身，形勢好啲嘅話，佢可能跑好少少。咁呢隻14號咧就貼住，即係冷腳嚟㗎啦，應該冷味好重嘅馬嚟嘅。嗱，呢啲冷味好重嘅馬咧，唔可以跑第3啊、第2啊、第1嘅，知唔知啊？因為咧佢一定要跑第4啊、第5、第6咧先要爆冷嘅。咁近期都係爆冷得好犀利啦，咁樣所以就揀翻啲冷馬咧，可能會比較上好少少。好，咁跑咗第4。好，咁睇下呢隻冷馬得唔得啊？